Morning，睬你都傻，所以你都傻。今日我哋要去第二個，應該係 city 同埋 state 咯，都係唔同嘅 state 啦。唔同嘅 state 我哋會係今日會同洛杉磯講再見，跟係啦。住同拉斯維加斯講 hello 啦。Hello，嗯，所以今日我哋今朝咧就去咗另外一個機場，因為我哋落嘅係咩機場啊？我哋嚟呢度嘅時候 LAX ，LAX。Los Angeles。跟住而家去拉斯維加斯咧，我哋就 book 另外一個比較近嘅機場，叫 Burbank 機場。所以今朝我哋就一樣啦，坐車去 Burbank 機場啦。所以去到嗰度，哇！點知佢講唔係嗰個機場啊！真係啊，嚇到我哋。最罩嘅呢樣嘢啊，我都唔係第一次咗噶啦。所以去到 Burbank 機場嘅時候，佢講：唔係呢個機場。我講：唔係 Burbank 機場。佢講係 Burbank 機場。第一個好大係另外一個compound，喺 compound 另外一 side。所以我哋又要行去另外一 side。佢又講：如果坐的士咧，其實好快嘅，差唔多成2-3分鐘。行路咧就16分鐘。咁我哋行咗，我哋就揀行路，因為又係坐的士又上 back 落 back。所以就拖住兩個大篋，行咗差唔多成10幾分鐘、20分鐘啦，15到20分鐘咁樣啦，嗯，有差唔多1點幾個 kilometer 啦。所以我哋就行到嚟呢個 JSX 機場。係啊，因為其實呢個我 book 嗰陣時咧，佢係 under JSX 嘅，但係佢係 coach，即係好似 partner with United，所以我哋以為係去 Burbank 嗰度 check in under United，因為佢係 partner 嘛。但係嗰個女仔講唔係，你應該係嚟呢個 JSX 嘅自己嘅機場，唔係 Burbank 嗰度嘅機場。所以我哋就嚟咗呢度啦。無論點都好啦，我哋行咗就拖住個行李騎咗差唔多成20分鐘就嚟到度啦。但係當我 approach 呢個 JSX 嘅機場咧，我就有少少懷疑我係咪喺啱嘅地方啦？點解咧？嗱，我哋一直行落嚟嘅時候，見到都唔似係一個係 commercial 機場，跟住又冇見到有好多人出落落出入入上落落的士啊咁樣，靜英英嘅。喺我哋行落去跟顧客行嘅時候咧，就經過呢啲你睇呢啲全部有 Rolls-Royce 啦 Rolls-Royce SUV、BM 又 Rolls-Royce 全部北喺呢度。佢嘅 valet parking 嚟嘅咧。根本一啲都唔似我哋應該喺嘅地方咯。嗱，你睇又有有 Benz，都點都好啦，橫掂我哋都隔咗20分鐘，我哋即管落嚟睇下啦。But the good thing is，有咩吧 ？The good thing is，好彩真係一個地方，雖然唔似係我哋應該喺嘅地方，因為我哋入咗去之後咧，一陣你就會睇到。所以而家我哋行緊去入門，佢有少少好似 LCCT 嗰啲細機嘅地方，你要行去啲飛機嗰度，但係咧。但係呢個好似係 more to private 咁樣樣，好似係 private jet 嗰啲咁樣。check in 口都得2-3隻，跟住呢度就係 waiting area 啦。無論你搭邊一趟機都係呢度 waiting area 啦。所以如果你要 open 嘅睇飛機嘅，你喺度，一陣我哋行前啲就睇到。跟住呢度有一個 lounge 嘅喺度，可以飲 coffee 嘅，靜靜。呢度係比較靜靜㗎啦，你可以靜靜嘅又入嚟，出邊係比較嘈啲。佢哋嗰度就係 boarding 咯，嚟我哋睇下 boarding gate 先。你出到嚟你就會聽到就係好大嘅。就係咁樣，就喺度。上機㗎啦！租嗰啲或者上私人飛機都喺呢度上嘅咯，我覺得。係啊，你睇到佢嗰個車就知啦，全部都係有錢人坐㗎。跟住頭先我哋睇到有幾個都係嗰啲闊太啦。check in 嗰時候，佢嗰個 bag 我應該係 luxury bag，我唔知係叫咩 brand 啊，但睇落佢係 luxury 嗰種，好似 LV 啊、Hermes 嗰種，佢都係攞個 plastic 咁樣包住，跟住就 check in 咗㗎啦。所以我覺得佢哋呢度應該唔會亂亂幫你掟 luggage 嗰啲咧，係幫你慢慢擠嘅。
跟住佢嘅 luggage 已經包喺嗰個 ticket 入邊啦，你唔需要好似其他嗰啲 airline，你一個 luggage 又要 charge 你35 USD，或者第二個 luggage 又 charge 你幾多 USD 咁樣樣。所以呢個咧，佢已經包晒咗嘅。你幾時有 luggage，你講你有 check in 可以 check in，唔使錢嘅。所以我哋 suppose 係有兩個嘅，跟住一個大，有一個細啲嘅。佢都講你 check in 啦，係唔使錢嘅。我覺得係因為嗰個位好窄啊，所以佢講咗冇 overhead compartment嘅，所以你上到去你係唔可以擠 luggage 嘅，所以佢俾你一人一個 luggage 攞上去，跟住擠唔知邊皮啊地下咁樣嘅。所以所以如果你有多嘅話，佢唔俾你上，你要 check in 咯。但係佢冇幫我哋包好我哋嘅 bag 啦，冇好似個闊體咁樣包過。我覺得係因為我哋嘅 bag 係嗰啲旅行社送。唔係你又借送我自己買嘅咧，但係嗰啲真係亂訂嘅 luggage。但係就係好似嗰啲旅行社送嗰啲 luggage 咁樣啦，薄折折啊，咁樣拉啲絲絲嘅。但係人哋睇得出嗰個 bag 啊，真係係貴嘢，人哋先至包喺一個 plastic bag 入邊啦。佢啦，呢個都係一個好唔同嘅 experience 啊！有咁樣先啊，就行過去啦。我哋呢度飛過去Las Vegas 幾耐啊？應該係1個小時咯，佢11點幾到，應該係冇時差啦。我唔知有冇時差，睇下先。時差啦，大家都係比較喺西。如果你係坐車過去都得嘅，但係5到6個鐘咯。都冇謂啦，我哋拖自己個行李5到6個鐘又唔見咗成半日，所以我哋都係決定之前都係決定坐飛機去啦。係冇時差嘅，9點25，而家都係。OK 啦，就算幾陣都好，忍，得咪都係過啦，搞下啲嘢啦。OK，暫時係咁先，喺斯維加斯見，拜。OK，輪到我哋 boarding 啦。我哋坐5C5D。誒，都好前面行，唔使行到後邊。個 boarding 嘅 process 好短嘅。係咯。佢嘅 security check 都唔使 go through 咁多 scanning 啦，呢樣嗰樣啦。一條友做啫，係嘅事。Thank you。過啦，我過咗啦。檢查都唔使檢查，一睇就知道我哋唔係恐怖分子。邊部機啊？我呢部。哇！呢度影咯。OK。喺度車飛機師。Hello。Hello。Morning。嗰度啊？好細㗎，好睇。1、2、3、4、5啊！5係呢個喎。得3個位咋，但都闊下嚟，睇落好舒服。冇 overhead compartment，跟住有單位坐。第一次坐到嗰個飛機啊！係啊，兩個位，一個位嘅啫。係咯，兩個單座，好似好搞到你好似坐白車咁樣咁，好似咩嘢都好似猜即係好重嘅食嗰啲，咁啊上到機，跟住1個鐘頭。check 都冇 check 你，係咯。後俾你講。其實如果我哋唔係咁驚舒服做到啦，你差唔多咁嘅機場，你差唔多如果你自己可以揸車咪半粒鐘之前或者係咯20分鐘之前到，跟住你就
開上飛嘅。哦，跟住你過啲又唔使經過好多關，行好遠，直頭上個飛機好似坐緊直升機咁到個飛機上嚟，企低就成個台灣係可以好大。AirAsia 我哋都冇坐過，佢係細架，但係佢位一啲都唔窄，佢位好闊。你嘅 leg room。去製白嘅。哦，西文啤，仲係咯，仲有 serve 嘢。跟住，我覺得真係好方便咯，因為其實boarding全部都容易，跟住又唔係好多人，跟住唔使等一大堆人，我諗佢等齊人一下就有飛嘅啦。上到嚟你仲可以做下自己嘢，上下網，望住位影，架下手機咁樣，跟住飛1粒鐘收到咗拉斯維加斯啦。跟住到2粒鐘，贏咗幾千蚊，又可以翻返嚟咯，幾好嘅咁嘅生活。繼續行程啦，仲有嘢有乜食？一 steak 嚟嘅啫，很小嗎？即係上網好快係咪？佢係用嗰個 Starlink 嘅，所以係 free。即係上下網，聽下 YouTube，睇下 YouTube。咁我到咗，係啊。都係翻酒店咯，擠低啲 bag 先。因為係 free and easy 嘅，所以擠低 bag，跟住就個 show 啊，可能我哋會睇 show，睇到又去 internet 都係做嗰啲 studies。而家我哋到咗啦，落機。Thank you, sir. Thank you. Have a good day. Thank you. Thanks. 唔使去邊度 carousel 攞到啲 luggage。直頭喺度攞。OK。仲有一個嘅咧，我哋3個嘅咧。我哋3個嘅。我喺嗰度。So 我哋 check in 3個。呢個擠你嗰度啦。咁就攞咗luggage啦，幾簡單。OK，我哋行入去機場先。呢個就係機場，起飛人喺度，着陸人喺度，整飛機人喺度。即係話我哋仲講緊 baggage claim 喺 carousel 幾多？喺地下。我依個又係好似正話我哋上機咁嘅機場啊，細細間咁咯。OK。見到嗰啲大嘅酒店啊，一出到嚟，等緊我哋車3分鐘到。我哋行過去嗰度冇晒。OK。哇！正話幾好啊，得呢個機場，唔知係咪呢個細機場？我哋去嘅時候，我哋去嘅時候冇坐車去，所以佢冇幫我哋。我哋嚟到呢度咧，佢嗰個機場嘅工作人員幫我哋攞車上 bag， 車尾箱喎。幫我哋開埋門，幾好啊，幾好 service 啊！比較錢咯。我哋又唔係特別俾貴喎。睇下呢個就係拉斯維加斯啦，啱到埗，真係好唔同嘅感覺。你嚟到你就會見到嗰啲好似賭場啊，嗰啲大酒店啊 ，MGM 啊，Mandalay Bay 啊。Caesar Palace 仲未睇到，佢喺度做好多嗰啲比較娛樂性嘅建築物啦，嗱，好似咁樣，俾咗個價格嘅一個埃及人壽司身上，大衛高柏飛變魔術，睇下我哋 cash 唔 cash 到時間啦未？
Castle，好多大間嘅酒店啊！係啊，自由女神咁多人住咩？你睇佢嘅路又唔係講好緊要 congested 喎，又唔係講好緊要多人嘅喎。你周圍都好似睇到唔會好似喺日本咁樣睇到一大堆人行上行落嘅，好多 show 喺度。呢度係唔同嘅城市，又有唔同嘅唔同嘅玩法。係唔同嘅玩法。呢度夜晚好多地方，我諗一晚裏邊有過百場 show，睇下你愛睇咩玩咩，或者賭場。你喺洛杉磯有冇咁嘅嘢？係睇下波啊！嗰啲咩女郎嗱 show 你會見到好多好似好夢幻嘅嘢喺度。我覺得夜晚會靚啲，因為夜晚開咗燈就閃閃亮。呢條街依家就見到好多人啦，行上行落。呢條街可能係最 happening 嘅街啦。不過一樣嘢，我 check 咗佢呢度冇嗰啲scooter，冇 share scooter 嘅喎，所以由頭到尾都行路。呢個 structure 好鬼死全部攰啦！ LV 啊、Prada 啊，但係你睇佢尖角尖角咁樣個，好特別啊！所以佢都係一條街直直咁樣啫。係咯，就係最 happening 嘅街咯。嗯。不過好長下你嘅街，由頭到尾行路都好閪夜下。OK，洛杉磯你就有好似觀光玩睇嘢，OK，睇人哋點樣拍戲。華盛頓咧，你就會好多觀光嘅地方。呢度咧好似成個城市咧，啲觀光都冇咩人，係成個城市係俾你玩嘅啫。成個城市俾你玩，賭啊、食啊、睇 show 啊，就係 entertainment，it's all about entertainment。除咗有假嘅人壽司新像，我哋又有呢個，都冇講假嘅，講人做嘅，都冇講人做嘅，個個都係人做嘅。講呢個細型嘅巴黎鐵塔。呢個係酒店，你前面就係個噴水池咯，所以你哋喺呢度食嘢可以夜晚睇個噴水池咯，嗰個就係噴水池。OK，有少少塞車啫，我哋跟住而家到咗酒店啦，check in先。搭 lift 啊？哇！你啲獅子幾得意？睇下先。哦。拉斯維加斯嘅池田，呢個仲得意呢個。呢個咁似我哋尋晚食嗰隻嘅。咁啊，古龍仔拉斯維加斯係俾你睇咯。Starbucks 咧？係好長咗啦，你睇。就係咁啊？唔使冇啦，呢個就係 jackpot 啫啦。咁樣佢細佬哥點樣可以入咧？所以如果係有 room 你另外俾60溝就可以直頭攞。哦，唔緊要啦，咁樣我哋橫掂我哋都出去行噶啦。所以就去嗰個。真係比較 desk 先啦。Thank you。OK，所以而家我哋將我哋嘅行李擠喺呢個。佢嘅意思係冇 fee 吧，可以即係可以俾到錢。哦。係俾我，你係講兩個唔同嘅人，一個係佢家，一個係帶上佢。哦。OK。俾咯，俾5蚊咯。所以一陣我哋嚟到嘅時候咧，就call 一個 number， 跟住佢就會將呢啲行李送上我哋嘅房啦。Yeah, thanks。好，擠低咗我哋嘅 bag，而家入賭場先。
賭場呢度冇人獎喎，你睇啊，就係咁樣進入咗賭場咯。即係我啱啱先見一個細路仔入去，你睇個細路仔咪咁樣碌入嚟，係喎，係啲應該冇利啊！佢呢啲唔係嗰啲撲克牌喎。誒，門邊又有一間食嘢嘅喎。係啊，你食下嘢，人哋賭兩手拉下 jackpot，拉 jackpot，跟住肚餓咯，又係食下嘢先，嗰度有復骨。我覺得唔係冇睇啊，佢呢個責任唔係喺賭場，呢個責任喺你自己身上。佢嗰度有寫啦，21歲以下你唔可以賭啦，係犯法啦。所以你賭係你嘅問題，警察拉你唔關佢事。佢應該係咁樣嘅 concept。哇！聽到真係好多叮叮叮叮，好有雲頂嘅感覺。呢度應該會見到多啲唐人咯。嗱，如果你要喺度飲啤酒再賭咧都冇問題嘅，你喺一邊飲啤酒一邊賭咧，睇你啲吧台係有 jackpot 啊，嗰啲電子機賭嘅。Sorry, excuse me。即係話我細嘅細路哥都有啊。係啊，即係話我咁樣影佢，唔知會唔會好明顯喺度影緊佢咧？其實我係影有細佬哥喺度出入啫。我哋就食嘢咗咯。所以咪講咯，佢係嗰人講，你入到嚟賭場咧，你都分唔清係日頭夜晚，你食嘢買嘢賭嘢，乜嘢入邊都有啦。所以我哋過嚟對面呢度，誒，好多檔細檔。呢度係賣 show 嘅 ticket，總之我唔使上網 book 啦。都唔係啊，我哋 book 嘅時候嗰個位都好少咗啊，我 book 嘅。所以可能呢個 book 佢是但幫你用國位。而且都可能後邊有位咗咯。OK，哇，好多小食食，拉麵。係咯，你以前嘅老細好中意，你以前時頭婆好中意嘅咧。哇 ，burgers， 你睇到係 burger 你會哇一聲，但係哇咩就唔知啦。哇，好好食，哇好貴，哇好難啊，真係唔知啦。你要去食下先知個話係咩話啦。不如我哋食100溝，傳説中100溝嘅 burger，個 hot dog 就係呢個你講，冇咩似咯。我覺得你喺度先緊我，成日喺度火我。我讀書少，你都咪咁樣噶嘛？你睇佢 plain dog 7溝幾，今日我哋食嗰隻15溝幾。嗰日你去嗰個地方咯。成日都火我，但喺度買酒啊，買酒。但我相信呢度好多嘢都係開好夜或者甚至24小時，我猜不夜城嚟噶嘛。今晚我哋就開 verify 一點。嗱，open 24 hours， 我一講完就係啦，24 hours。所以呢度應該係好多地方都係冇休息嘅。賭場嘅地方就係咁啦，啲賭鬼唔使瞓唔使食噶，24小時行，好似機器咁樣。你超咧？晒嘅時候唔帶超，跟住唔晒嘅時候攞個超出嚟帶啦，又或者晒嘅時候唔帶超，你帶咯。唔晒嘅時候都唔帶超，就係齋個攞字啊！真係好晒。呢度就會睇到嗱，喂，係啦。呢個就係喺拉斯維加斯個 street 嗰條街行緊嘅感覺啦。但係佢都有荷里活咁樣樣，佢都有荷里活星星咧，係跟人㗎啦，應該係。Celebrity artist。
呢度你就會覺得好多人行上行落咗啦，啊，所以成條街都好 happening 咯，好多人，好多嘢食，有人表演，街頭表演，有人賣 show 嘅 ticket，有人影相，有人影緊 DJI，影緊 video，好似傻仔咁周圍轉，有人俾人影相。我覺得需要收錢啊！巴黎都冇嚟到啊！誒，幾多大隻佬，幾多靚女喺度賣藝啊！Planet Hollywood，又去睇下，佢入邊應該係好靚嘅 Gordon Ramsay burger嘅，裝修應該唔錯。好似行下行下，你又會睇到又係吉士。你呢度想睇唔到卡士多都好艱難。Planet Hollywood 以前我哋細嘅時候啊，就係 T-shirt 買到有得見下嘅啫。啊嗱，你一入嚟就係啦，Gordon Ramsay burger。啊，你睇佢價錢都唔敢打出嚟，你睇你。假貨嚟嘅，係真貨嚟嘅。真火嚟嘅，真火嚟嘅喎，我以為係蠟燭仔喎。我係嗰啲一塊一塊紙啊，吹出嚟，真火嚟嘅。又入咗賭場啦。你想係咯？你想去一個地方啊，冇經過賭場啊，應該好難行，我覺得喺度。幾型喎呢個？你睇，你睇下 Roxy 嗰個，嗱你睇。係咪 Roxy 啊？唔係啊 ，X 同埋 O 嗰度嗰兩個人幾似啊！即係你霎下眼望過去，你唔好一路睇住嘅。X 同 O 嗰個人，我正話真係以為有人喺度爬緊你，見唔見到？型啊！哦，而家夜晚。呢個就係我哋嘅酒店啦 ，Flamingo。呢個感覺上有少少似嗰個澳門嗰個葡京賭場。嗰啲好似花咁。即係話冇開燈，而家開燈靚咗好多，夜啲應該更加靚。越夜越精彩啊！呢度。係咯，好多嘢都係24小時，so 你唔使驚冇嘢做，睇你有冇精神同埋有冇錢啫。我哋而家係荷包 check in。哦，擠 passport 落去，跟住篤好多嘢啊！篤咗嘢，跟住而家 check in 咗，攞卡，我哋攞2張卡。所以我 check in 咗呢一張係我哋嘅房啦，佢叫我哋去16081。點樣去啊？點樣去？我哋係16樓，應該係081號房咯。From the main registration desk, take lobby elevator located behind the Caesars reward desk. Okay，but the first question 係邊度係 Caesar reward desk？喺度。係喎 ，OK 啦，哇，冇 bathtub but OK。哇！我哋已經好靚啊！哦，好靚嗰個波，個波好特別啊！呢度翻去休息咗一下，仲瞓翻咗個晏覺，而家出嚟揾嘢食。呢個就係拉斯維加斯嘅夜晚啦，真係唔同啲嘅。對面嗰個就係 Bellagio，佢而家每日8點夜晚係會有 fountain show。8點開始，其實8點開始啊，係15分鐘。啊，每15分鐘就會 show 一排。而家你係而家試過去睇下。Bellagio，跟住就係呢個咧，就係 Caesar Palace 啦。嚇，Caesar Palace 係咪賣好多 Caesar salad 嘅？一陣我哋日日講賣 salad 係賣2,000咯。賣咗一個 palace 出嚟。
Mon Ami Gabi。我哋又遇到 casino 啦。你 book 咗咩嘢 reservation？we have made a reservation for two under Jackie. 因為有嗰隻嘢，其實都唔會講好凍。Thank you。我頭先就係睇到呢一個位。Enjoy。係啦。How are you folks doing tonight? Sorry. Welcome in. Hi. Have you dined with us before or first time? First time. Wonderful. Very happy to have you. We'll start you with some ice water, okay? Okay. 係有咩？你真係有咩食？後邊啤酒、紅酒。跟住嘢食嚟咗啦，我哋嗌兩樣嘢食，第一個係呢個 duck confit duck leg duck confit，呢個咧喺 menu 上邊咧，其實係一個 appetizer 嚟嘅啫。So 睇相咧，我睇到好大下嘅，差唔多可以做主菜。但而家嚟咗，係啦，佢 portion 有少少細啦，如果做主菜太少咗，但 appetizer 又多咗滯，多得滯喎。呢個咧就係牛扒，但係鬼佬嘅份量啦，你睇大份啦，所以我哋就係嗌咗一個 appetizer，有一個牛扒，食，唔好食太飽啦嘢。夠我食咯。我試下呢個先。甜酸苦辣。頭先我食嗰個咧，應該係菜嚟㗎啦。唔會講酸酸啦，係咪鹹鹹地咁樣咯？可能佢係我侵迷嗰個嗰個鴨腳一齊食嘅咧。我切下啲鴨腳先。กำลังปัด啦。好脆啊！佢嘅皮，跟住佢嘅肉又好 juicy 嘅，好食啊！係啊，點解出埋起呢個咧，就配到好食冇咁鹹。呢個係菜嚟嘅，有冇青瓜味之類？冇咯，我覺得佢係嗰個我哋唐人嘅嗰個 onion 啊。哦。係，spring onion 咁樣樣。但係佢嘅皮真係好脆喎，咬落去索索聲喎。跟住佢嘅肉咧就好 juicy，呢個好食。我試下佢嘅牛肉先。但係佢有醬喺度啊！你點？係啊係啊，呢個應該係 mean 咁樣嘅係咪？睇落先啊！你嗌嘅係 medium well 係咪？一。咩？因為我睇薄呢度，我睇有少少硬咯呢個。可能你呢度薄呢度，我呢度比較熟。係咯係咯係咯。即係佢個比較厚啲就應該係 OK。佢就比較冇，可能太過 well 咗啊！
所以佢就好似乾身啲咯。我試下呢邊色啊，我覺得都係比較 well 咗。冇咩睇到，通常會睇到有啲血汁咁樣嘅。硬嗰啲，I mean 佢冇咁 juicy 啊，因為通常我哋食係咪會切都好啊，你仲有啲好似 juice 嘅汁出嚟噶嘛？呢個就比較太過 well done 咁樣樣。OK，等我食啦，等我食啦。嘅，我哋 book 咗 show 10點半，我哋仲有時間嗌個甜品食下先。Cream Brulee，我哋呢間係，既然係呢間係法國餐廳喎，嗌個法國甜品食。呢個叫咩名啊 Cream Brulee，法文 Brulee，佢係咁樣聞，佢係咁樣講。Brulee，Cream Brulee。Cranberry，你咪先啦你。熱嘅，凍嘅。唔熱唔凍喎，so 普通溫度。room 所以佢應該係 temperature 做咗好耐咯，放喺嗰度。好大份啊！平時係比較高啲，細啲佢呢個好大份下咧。一個人食俾我啦，就有少少滯。OK。喺度食嘢，冷天，跟住食嘢望下景。其實係呢個 cream brulee 咧係so啫啦，講真，唔會講特別好食。我以為法國餐廳會煮到特別好食，普通啦，同我之前食嗰啲都係差唔多咁樣。呢間嘅素，因為正話嗰牛扒都係有少少硬整到。呢間嘢食嘅係嘅對面嘅景啫。都幾過癮嘅。如果你咪講食物啦嚇，食物一般啦，唔會講差啦。呢度坐住，咁睇人行上行落，行上行落。咁真係睇下有個車經行上行落，又睇到嗰個 President Limo 長嗰種啊，又睇到嗰個VIP bus party，都係睇啊。係啊，係好多嗰啲車打廣告啊。哦，係咯。嚟慢慢食。